Hello Hello，小茶坊富良野滑雪之旅嘅第二集。上一集咧就已經講咗一啲交通嘅情況啦，由新千歲機場點樣可以去到富良野啦，並且都有提到喺揀酒店方面咧有啲咩注意嘅地方，希望都幫到大家。今集咧主力就講翻我哋滑雪時候嘅衣着同埋租雪具嘅情況嘅。好啦，講講滑雪嘅衣着先。通常咧就會用 three layer 嘅着法嘅，即係分別咗係最底層嘅 base layer 啦、中層 mid layer 啦，同埋最外層嗰個 shell 嘅。嗱，首先咧我哋講 base layer。base layer 咧最好咧，即係你出發之前已經買咗噶啦。例如係你去迪卡龍啊，或者係去 Uniqlo 啊等等咧。去買咗件保暖內衣、保暖嘅長嘅內褲咁樣。最主要咧，佢就係要嚟幫你保暖啦，同埋幫你吸咗啲汗，亦都去快啲叫做揮發咗啲汗走去嘅。而嗰對 ski socks 咧，你或者可以當佢一對厚少少嘅長襪啦，就係幫我哋去保護咗我哋嘅。即係膝頭哥對下嘅成隻腳去保護住保暖咧，亦都係會有吸汗啦嘅功能嘅。咁因為呢三樣嘢咧都係屬於最貼身嘅衣物啦，所以咧就係應該要喺出發之前買好咗啱身啊，先至出發嘅。並且你可能要考慮係要買多一兩件去做替換添。輪到 middle layer 啦，即係中層。中層呢度呢，亦都係屬於最保暖嘅地方。我認為呢，如果你哋本身已經有着開一啲冬天衫，例如羽絨啊呢啲咁樣嘅 jacket 嘅話呢，其實係可以照樣着翻喺入邊嘅，唔需要話特別再額外買一件即係專係嘅 mid layer 嘅衫。呢個中層嘅着法呢，最緊要呢就係要輕便、保暖，同埋呢喐起身嘅陣呢，令到我哋嗰個伸展係可以好自由嘅。如果有啲衫太過厚啊，或者好臃腫嘅話呢，咁呢樣嘢就唔適合啦。去到最外層啦，可以見下我本人嘅真身。咁可以見到呢，上邊呢，即係最外層呢，就着咗個 ski jacket 啦。同埋 ski pant 啦，呢兩樣嘢呢係喺雪場嗰邊呢係有得租嘅。如果你只係諗住滑一日雪去體驗一下嘅話呢，我都會覺得係就咁租呢就簡單啲，亦都係划算啲嘅。但係如果你唔係諗住係連續玩幾日嘅，或者下年再玩嘅話呢，咁其實如果你 keep 住租嘅話，咁都係一個成本嚟噶嘛。咁就不如呢，就自己買一條ski，最少要自己買一條 ski pant 先，即係買條滑雪褲先。淘寶亦都會幫到你嘅。咁而ski jacket 呢，佢就其實就有貴有平嘅。最主要嘅功能呢，佢就係幫我哋擋住即係防水啦，擋住啲風雪。因為有時上到去雪山上高呢，都係即係比較大雪嘅，同埋有機會呢係。好容易啲雪咧會入咗去，即係如果你嗰個即係嗰件 jacket 咧封得唔夠密實嘅話咧，入咗去你嘅身入邊咧就會好凍啦。再講多少少關於嗰個 ski jacket 同埋 ski pant 咧，佢嘅設計咧係比較上係封得比較密實一啲嘅，因為咧我哋即係如果滑雪嘅話咧係多數都會跌低㗎嘛。跌低咧就會有機會入雪落你個身度啦。咁如果你封得唔夠實嘅話呢，就係其實好容易入咗啲雪落去入邊嘅。好啦，講完啲衫啦，再講下另一個裝備，就係嗰個goggle，即係眼罩啦。係咪叫眼罩呢？眼罩呢都係一個必需品嚟嘅。有時可能嗰個雪場呢有得俾你租，但係亦都有可能因為衞生嘅原因呢，佢可能要你買都唔出奇嘅。咁實有得買嘅，咁啊放心。再講埋手套啊 ，glove
咁手套我覺得係好重要嘅，因為呢，喺滑雪嘅時候呢，其實都係講緊0度以下嘅。咁而你隻手如果冇一個即係真係夠保暖嘅手套嘅話呢，你會覺得好凍嘅。我亦都試過戴住一個可能質量冇咁好嘅滑雪手套呢，其實佢好快呢已經入邊係有濕啦，同埋濕完之後又會變得好凍嘅。咁所以呢，我都會建議，如果大家係認真想去滑雪嘅話呢，其實係有需要買翻一個靚嘅手套。喺雪場嗰啲 rental shop 度呢都有得賣嘅啦，一定有嘅。下一樣嘢呢，就係安全第一，戴頭盔啦，即係 helmet。咁呢個呢，多數都係喺雪場嗰度租噶啦，因為如果你話自己買呢，我覺得冇乜需要。佢即係一來你佔嘅空間都比較大啦，所以你租呢就比較方便快捷。雪場嗰度呢，本身就唔會話規定你一定要去租個頭盔嘅，但係呢，我建議大家呢，無論你係初學者定還是係都即係滑雪滑得比較叻嘅人呢，都係要戴翻個頭盔最穩陣，因為呢，喺雪場上面呢，都總係會有啲即係可能佢唔係好守規則啊，或者係亂嚟嘅人呢，突然撞埋你度呢，咁有個頭盔保護住自己嘅頭呢，係重要嘅。最後呢，要租嘅嘢呢，就係嗰個 ski boot 同埋個 ski 加埋個 pole。通常呢個都係一個 package 嚟嘅，即係套餐嚟嘅。咁你租呢就最簡單啦，作為初學者。今個雪季呢，我就買多咗一樣嘢，就係要嚟包住個頭，當姑且叫佢面罩先啦。呢個面罩呢，舊年我就冇用嘅，但係我就發覺呢，喺滑雪嘅時候呢，個面呢其實係都即係凍到比較僵硬嘅。今年呢，戴咗之後呢，係的而且確係溫暖好多。而家呢，就俾大家睇下rental shop 嗰邊呢嘅場景係點樣嘅。好啦，首先嚟到呢，我哋就要填下啲份 form 啦，即係話你要揀翻你諗住 book 幾日啊，book 咩 package 啊咁樣嘅。你大家睇下個價錢先 ，OK。好啦，都有 port side 啦。咁呢度呢，都係 package 嚟啦，你都係可以租呢個 ski 啊或者 snowboard 啦，並且配埋個 boot 嘅。鋪當然都會有啦。睇好了嗎？睇下呢度嘅環境。Hello。咁我哋 book 咗幾日嘅，咁今日呢啲 ski 呢用唔着呢就還翻喺呢度，聽日就再攞翻你自己用開嗰套 ski。呢度都有啲雪褸喎，有啲雪褸、冷帽、手套，萬一帶嚟嗰個唔夠暖嘅話呢，都即刻可以補給一下。當然都有 Goggle 啦。睇啲價錢，7000幾yen，有啲靚啲呢。9000幾yen，差唔多1萬yen。成人嘅手套、面罩，即係話簡單而言咧，如果你嚟到嘅時候唔記得帶任何一個架撐咧，即刻喺呢度買咧，都唔係太貴嘅。你睇呢度超個袋。Keep white safe house。補充多一點關於 locker 嘅嗱，我哋租咗個 ski boot，咁就亦即係話換咗對鞋出嚟啦。咁我哋隨身物品又放邊度呢？咁佢哋嘅 rental shop 呢就有少量嘅 locker，同埋喺嗰個 Warway 上高個站入邊呢，亦都有啲 locker 俾我哋可以用嘅。
每一日滑完雪嘅時候呢，就要還翻嗰個 ski 啦，同埋個 pole 翻去俾 rental shop 嘅。咁而 ski boot 同頭盔呢，就可以 keep 住戴住。咁我嘅做法呢，就係直接就坐翻 shuttle 翻酒店啦。呢條片呢，就講咗有關於滑雪嘅衣着啦，同埋有關於租雪具嘅資訊嘅，希望都幫到大家。請大家呢都幫手，有啲咩問題嘅話呢，留言俾我啦，讚好啦，亦都訂閱我嘅頻道。下次呢，我會再講關於請教練啦，同埋 Murano Zone 嘅嗰個唔同嘅雪道嘅情況嘅，密切留意啦。拜拜。